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一隻小白兔。有一日，小白兔喺菜園嗰度摘咗啲卷心菜，準備攞返屋企煲湯啦。但係當小白兔返到屋企嘅時候，發現屋企門居然關住喎，於是小白兔就敲門啦。邊個啊？屋入邊傳嚟一把好低沉嘅聲。我係小白兔啊，我摘咗啲卷心菜返嚟煲湯啊，你係邊個啊？點解喺我屋企嘅？哼，我係人人都怕嘅山羊。如果你仲唔即刻躝扯嘅話，我就撲到你嘅耳仔上邊。小白兔嚇到失晒魂，於是即刻就搏晒命咁跑啦。小白兔跑下跑下，遇到咗一隻牛，於是就想叫牛幫下佢啦。我係小白兔，我喺菜園度摘咗啲卷心菜，想攞返屋企煲湯。不過返到屋企，居然有隻好得人驚嘅山羊啊！佢好惡㗎，如果撲上嚟，一定會將我砸死嘅啫。我好驚啊！你可唔可以陪我一齊返屋企啊？唔得㗎，我唔去，因為我自己都好驚啊。講完，牛就走咗啦。小白兔又繼續跑，跑下跑下，撞見一隻狗。我係小白兔啊，我喺菜園度摘咗啲卷心菜，想攞返屋企煲湯。不過返到屋企就有一隻好惡嘅山羊啊！如果佢撲過嚟，一定會將我踩片嘅啫。你可唔可以陪我返屋企啊？嗚嗚，唔得㗎，我好怕山羊㗎。講完，狗就走咗啦。小白兔又繼續跑啦。呢次佢遇到咗一隻公雞。我係小白兔啊，我喺菜園度摘咗啲卷心菜攞返屋企煲湯，但係返到屋企見到有隻好惡嘅山羊，如果佢撲過嚟啊，肯定將我撞死㗎。你可唔可以陪我一齊返屋企啊？唔得㗎，我唔想去，唔想去，因為我都好怕山羊㗎。公雞講完就行開咗啦。小白兔又繼續跑啦。佢一邊跑就一邊喺度諗，越諗就越難過，因為冇人可以幫到佢啊。睇嚟佢唔可以返自己屋企啦。後嚟佢遇到咗一隻螞蟻，螞蟻就問佢啦：小白兔，出咗咩事啊？我喺菜園度摘咗啲卷心菜攞返屋企煲湯，但係我返到屋企嘅時候，有隻好壞嘅山羊啊！如果佢撲上嚟，一定會將我壓到粉身碎骨嘅啫。我好驚啊！原來係咁啊！咁我陪你返屋企啦。螞蟻同佢講啦，我先唔怕會撲到你頭上邊嗰隻山羊啊！於是小白兔就同埋螞蟻一齊返到咗小白兔嘅屋企啦。小白兔又敲咗一下門。你唔可以入嚟！屋入邊傳嚟咗一把好得人驚嘅聲。
我係人人都怕嘅山羊，如果你唔馬上離開嘅話，我就撲到你嘅耳仔嗰度。螞蟻就同佢講啦：開門，我係一隻強大嘅螞蟻，我會咬你嘅肚皮㗎，咬到你痛到不得了。屋入邊嗰隻山羊開始哈哈大笑啦，佢覺得呢隻咁樣嘅螞蟻一啲佢都唔會驚啊。但係突然之間，山羊痛到咗大叫起身。原嚟強大嘅螞蟻由個鎖匙窿嗰度捐咗入去，跑到咗山羊身上邊，佢用力咁樣咬住山羊嘅肚皮，山羊馬上好似火箭升空咁樣跳咗起身，大叫起嚟啦：我係人人都怕嘅山羊，但係我10000年之內都唔會再返嚟呢度噶啦！強大嘅螞蟻太可怕啦！強大嘅螞蟻幫小白兔打開咗屋企門，佢哋用捲心菜煲咗啲好好味嘅湯，然後開開心心咁樣飲晒啲湯啦。